成晚就係等呢個時候。Bangkok 冇得拖，今日帶大家嚟到金沙洲去食一間村民飯堂嘅鯽魚粥。聽講佢哋嘅燒雞都好出名，對於我哋啲愛雞人士嚟講，點樣可以去一探究竟啊 ？Let's go， 到步，真係村民飯堂啊！呢度肯定好多好嘢食啊！全部準備出爐嘅燒雞啊！呢個一隻燒要幾耐啊？你預多半個鐘上到睇咁得，落單佢就哦，落咗單半個鐘。OK， 冇晒煙啊，玻璃皮啊，大家見到嘛？今晚最期待呢個燒雞，睇到嘛？啲汁全部攏喺個碟入邊啊！俾你哋食先啦。係呢啲咁樣嘅玻璃皮幾靚啊，燒得。哇！燒雞翼，你中唔中意食啊？啲雞肉喺入邊好嫩滑，而且好有雞味，一食就知道係新鮮雞嚟嘅。單獨有一層皮俾你哋睇下。好似食薯片咁樣，燒雞咧燒到啲肉啊，入邊咧超級夠味，全部新鮮嘅鯽魚肉啊，浸落個湯度。你話呢煲湯有幾鮮咧？真係呢碗就係鯽魚粥啦，鯽魚肉起咗片，然之後浸落啲熱辣嘅嗰啲粥底上邊，直接浸熟。粥底咧就係同平時啲早餐粥底一樣，已經煮到啲米粒已經係爛晒噶，成個粥咧好香米味。新鮮嘅鯽魚肉一倒落去咧，成碗粥嘅嗰種魚鮮味全部升華晒。啲鯽魚肉就係俾啲粥底浸熟嘅。第二碗啊，一煲細煲咧都已經差唔多夠2-3個人食噶啦，已經。第三碗粥啊，要攞碗粥嚟解人哋先得。最驚喜嘅就係呢個糖濕啊，佢外皮焦香，但係佢入邊咧係緊熟嘅嗰種狀態啊，睇到嘛？呢個腸粉啲米漿啊，超級香，而且啲豉油好靚。怪唔得係招牌啦，雖然唔係好薄，但係你會食到好重嘅米漿味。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